大家好，而家我個位置咧喺坦洲嘅北部啊。咁而家我企喺呢個樓盤咧，佢個位置咧比坦洲南部嘅幾個樓盤咧，去珠海嗰個距離會稍微遠少少嘅。但係呢個樓盤咧一直以嚟咧，佢嘅銷量都賣得比較好啊。咁過往嘅時間啦，佢呢個樓盤咧，每個月都有20-30套嘅成交量啦。咁今個月咧，啱啱過咗一半嘅時間啦，呢個樓盤已經賣咗30-40套嗰個銷量。咁其實呢個樓盤一直係坦洲，不過喺中山嚟講咧，佢個銷量都係最好嘅，排喺前面嘅，網簽數據都係比較靚仔嘅。咁可能好多人都會問咧，點解呢個樓盤位置就比唔到南部咁方便啦？但係佢點解會賣得咁好咧？咁今日咧，我哋通過呢一集視頻咧，同大家分析下，我哋而家企喺呢個嘅國際花城呢個大盤，佢點解喺市場上面表現咁搶眼嚇？我哋逐一去分析下。咁好多人都會介紹過呢個樓盤，咁大家對國際花城嘅第一印象一定係我背後呢個大嘅天然嘅湖景嚇。咁國際花城係坦洲開發咗16年嘅一個第一個大盤，呢個盤嘅規模喺坦洲係比較大嘅，而且喺成個中山嚟講咧，佔地1500畝嘅大盤咧都係比較少見嘅。咁呢個樓盤咧，佢中間嗰個湖景已經佔咗300畝地啦。咁300畝講緊係成個小區嘅1/5嘅位置啦。咁其實300畝唔知大家對呢個數字有冇概念嚇？其實300畝咧可以起到一個20到30棟嘅一個中型嘅樓盤嚇。咁呢個小區就用咗300畝地，就讓出嚟做咗個成個小區嘅中心嘅湖景。所以話咧呢個小區佢個生態景觀咧喺中山嚟講，包括喺珠海，亦都算做係最好嘅一個小區之一啦。咁呢個湖景咧咁靚嘅景觀咧係佢呢個小區最大嘅賣點啦。亦都係好多人揀國際花城嘅原因之一啦。咁第二咧國際花城咧今次推出嚟嘅係五期二區嘅單位啦。咁五期二區咧佢嘅主打就係新規產品。咁咩叫新規產品咧？咁我哋相對於舊規產品嚟講咧，新規產品佢嗰個使用率係比較高嘅。咁開發商對外宣傳咧，佢嘅使用率去到130%。咁如果話我哋將呢個數據打個8折咧，佢都有超過100%嘅使用率嘅。所以一陣間我哋會去睇樣板房啦。咁佢哋最細嘅88平，今次賣得比較好嘅單位咧，88平講緊係900尺左右咧，可以做到一個4房啦。2個廁所啦，咁仲有一個大陽台啦。咁除咗88平之外咧，佢上邊仲有一個110平嘅4房單位嚇。咁呢啲4房單位係南北對流啦，亦都有大陽台啦。咁都係比較實用嘅。所以佢嘅賣得好嘅原因就係實用啦。所以佢而家呢一期嘅5期二區咧有4個則嘅。咁一陣間咧，我會逐個同大家去睇下佢哋樣板房啦，逐個介紹佢每個單位嗰個特點嚇。咁最後咧，佢好賣嘅原因咧就係價錢方面啦。咁其實而家國際花城咧，佢嘅均價係10000幾到11000左右咁嘅幅度啦。咁呢個價錢咧，呢個單價咧喺坦洲嚟講咧，都係相對低一個價位啦。咁88平嘅單位90零萬可以就買到個單位啦。咁如果81平嘅4房單位咧，總價都係110萬左右嘅。所以呢啲價位咧，佢入門比較輕鬆。所以總結咗4方面啦，呢啲就係國際花城喺市面上賣得最好嘅嗰個原因啦。咁我哋跟住落嚟去睇下樣板房嘅實際情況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嚟到88平嘅樣板房嘅現場啊！而家我企嘅位置咧係88平呢個單位4房單位嘅嗰個陽台位置，大家可以睇下88平陽台咁大。咁呢個使用率咧喺坦洲嚟講，不過喺珠海咧，我哋都好少見到使用率咁高嘅產品啊！咁而家我哋從門口開始介紹呢個88平嘅小4房單位。咁入門口位置咧，係有間全贈送嘅細房嚟嘅。咁目測呢個細房咧都有4個平方左右啦。咁玻璃窗都已經做好晒㗎啦。咁過到嚟入門口嘅位置咧，
呢度係飯廳同埋廚房位置。呢個88平嘅廚房咧，佢係三邊使用嘅。廚房面積唔算好大啊，但係用起上嚟好方便，因為三邊用咧擺位啊比較容易處理嚇。咁我哋過翻到嚟睇翻呢個休息區有3間房嘅。咁呢3間房嘅採光都比較好。其實呢間係細房啦。咁呢度咧係公共洗手間啦。咁啊公共洗手間係比較緊湊少少嘅。呢個面積咧就唔算好大，畢竟呢度咧只不過係88平嘅4房單位嚇，所以每個地方嗰個面積都相對地細少少嘅。呢間又係一間客房。咁呢間屋最驚喜嘅地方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啦。首先咧，呢個主人房有一個270度嘅轉角窗，所以就保證到呢個主人房咧，佢嗰個採光效果係比較理想嘅，而且佢嗰個視野都比較開揚嘅。咁啊呢邊咧就係呢個新規產品嘅嗰個特色嘅地方啦。而家我企呢個位咧，我想佈建咧係佈建一個陽台位置，但實際上咧到你收樓之後咧，你喺嗰個欄杆位置裝翻玻璃窗咧，咁啊呢度就變到呢個主人房嘅衣帽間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。主人房洗手間嘅空間咧同公共洗手間係差唔多嘅。咁呢個係呢個4房單位88平咧，咁喺坦洲嚟講咧，有幾個樓盤都做到有3房或者4房。咁其中使用空間最大咧就係呢個花城做嘅呢個88平嘅設計嚇。咁我哋睇完呢個88平咧，跟住落嚟我哋再睇一個佢再向上一個大少少嘅4房。就係110平，咁我哋而家去現場再睇睇。咁啊頭先睇完88平嘅國際花城5期2區任版嘅最細單位之後咧，咁而家我哋睇第二個向上一級就係110平嘅4房單位。咁呢個上單位咧係做一個創意樣板間嘅，咁啊入口呢個房咧一樣啦，佈建都喺個陽台位置。咁到時候咧加翻玻璃窗咧就變翻間房嚟使用嚇。咁呢間房目測都係有5到6個平方左右啦。咁啊入翻到嚟，我哋睇翻呢個樣板房最大嘅亮點就係嗰個陽台同埋客廳嘅位置。咁呢個樣板房咧，佢係將陽台並入到客廳裏邊做個通鋪嘅效果啦。咁啊而家咧就比較興就係大嘅落地玻璃啦。咁啊呢個陽台位置就加咗塊大嘅落地玻璃啦。咁佢嘅視野同埋採光效果都係比較好嘅。咁呢個客廳嘅開間都係有6米闊嘅。呢個客廳嘅嗰個原先呢個位咧，佢嘅交樓嗰陣時，原先呢個位置咧係一個贈送嘅房間嘅。咁啊呢個就將4房變翻3房，就將個客廳擴大咗。咁啊過翻到嚟睇翻廚房位置。廚房咧都係一個 U 型嘅設計，3邊使用嚇，比較方便。而且呢個玻璃趟門咧做咗個LDKG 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想大炒油煙勁嗰陣時，可以拉翻過嚟，呢邊拉過嚟咧就可以做到一個隔油煙嘅效果。咁啊，而家咧打開嚟就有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嚇。咁啊過翻到嚟，我哋公共洗手間位置冇乜特別，都係一排過3件套嘅設計。咁啊呢間屋我哋呢一期嘅國際花城5期2區咧，佢所有嘅主人房嘅特點都係有一個大嘅轉角窗。咁啊而且咧都係可以做到大嘅衣帽間，因為佢嘅衣帽間嘅佈建咧佈建嗰陣時，主人房都係帶一個陽台位置。我哋嘗試俾個鏡頭睇下呢邊嚇。咁咧佢佈建嗰陣時咧主人房帶個陽台位，但係到你收樓嗰陣時咧，你可以按照我哋而家樣板間嘅咁嘅做法咧，封翻玻璃之後咧，就變到一個大嘅衣帽間嚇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個衣帽間比較地誇張，兩邊使用係一個大衣帽間，仲有一個梳妝台，所以呢啲空間感咧俾到特別係衫比較多嘅女主人啊，咁呢啲空間呢啲衣帽間咧係比較吸引嘅。我哋睇翻嚟主人房嘅洗手間位置，主人房洗手間一排過3件套，都係冇乜特別啦，都係常規嘅佈局。咁呢個最大嘅亮點就係都係主人房
比較大嘅採光窗同埋空間感。咁而家我哋嚟睇呢一期國際花城5期2區咧，推出嚟嘅最大一個即138平嘅大4房單位嚇。咁首先我哋睇入口位置，入到嚟咧入口位咧呢邊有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嚇，一排過嘅設計，咁就常規設計啦，冇乜特別。咁呢邊呢個位咧都係一個贈送嘅佈建係陽台嘅地方嚇。呢間房咧贈送面積大概目測咧有6個平方左右嘅。咁過到嚟，我哋睇翻客廳位置，呢個單位最大嘅亮點就係客廳同埋陽台啦。咁大家俾個長鏡頭可以睇下我哋嗰個陽台。咁呢個陽台嘅長度咧就係有7米闊嘅，我哋講尺咧有21尺左右嘅長度啊，而且個闊度咧都有2米。所以呢個陽台咧嗰個空間咧係比較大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如果話呢一期開發商都好多經常鼓勵啲人封玻璃啦。如果封翻玻璃咧，咁同個客廳連埋一齊咧，咁呢個客廳就更加大啦。咁入翻嚟睇翻我哋嘅客廳位置，呢個客廳嘅開間咧有5米長嘅5米長嗰個空間啦，所以客廳都係比較闊落。而且呢個客廳咧就做咗個南北對流嗰個設計。咁後邊呢邊咧有個雙戶陽台啦，咁同我哋嗰個大陽台係可以做到一個通風採光嘅。咁而且呢個雙戶陽台咧，咁呢度係擺洗衣機同埋熱水器嘅地方啦。咁過翻到嚟呢邊係呢個單位嘅廚房嘅位置嚇。咁呢個係花城呢一期做得最大嘅一個積啦，138平啦。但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呢個廚房嘅 size 咧係顯得細少少嘅，同呢個大嘅4房咧就匹配方面就爭少少啊。咁但係當然佢雖然細咧，但係都3邊即係腰型位咧，腰型位使用方面比較方便嘅。咁雪櫃位擺翻呢度咧，咁嗰個廚房叫做勉強夠用啦。咁過翻嚟，我哋睇翻休息區嘅部分。咁休息區咧係3間房啦。呢個其中一間嘅客房就冇乜特別嚇，採光都效果都幾好。咁呢個客廳咧，旁邊嘅客房咧同埋嗰個陽台連埋一齊嘅。咁過翻到嚟呢間屋最大亮點，重點介紹就係呢個大嘅主人房。咁呢個大主人房同其他單位其他嘅面積所一樣咧，都係一個大嘅轉角玻璃窗，咁令到呢個主人房佢嗰個採光同埋嗰個視野效果係比較開闊。佢有兩邊嘅窗啦，咁佢通風又好，採光又好，視野好咧，都係比較理想嘅。咁最後過翻嚟呢度就係呢間主人房嘅衣帽間同埋洗手間嘅位置啊。呢個衣帽間嘅位咧，一個長形啦。咁擺個 L 型嘅衣櫃咧，咁都係比較大嘅一個空間。咁最後我哋睇翻呢個廁所，主人房洗手間咧，除咗常規嘅3件套，有淋浴啊、洗手台啊同埋馬桶之外咧，呢個位仲可以擺個浴缸嘅。呢個位啱啱好擺個浴缸啦，同埋呢個洗手間咧，佢嗰個洗手台嘅位置都係相對比較寬落嘅。咁今集咧同大家介紹咗國際花城5期2區嘅3個樣板房啊，咁包括88平啦、110平啦，同埋138平嘅都係4房單位。咁面積越大咧，嗰個空間就越大啊。咁其實國際花城佢而家喺市面上邊咧，88平咧，因為佢嗰個總價低啦，入門比較輕鬆啦，上車比較輕鬆啦，所以88平咧肯定係最受歡迎嘅。咁而家剩低嘅貨量都唔多嚇。咁跟住落嚟咧就係最適中嗰個110平啦，總價110萬左右。咁呢啲單位咧喺市面上一定係最受歡迎嘅，因為100萬鬆啲，有一個大嘅4房單位，而且入住到咁舒適嘅配套齊全嘅小區咧，無論度假又好啦，咁大陸嘅剛需改善型啦，咁呢啲都係好啱生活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同時同大家講多句咧，其實我咧都係敏捷地產嘅業主嚟嘅。咁我喺20年前啦，都買咗國際敏捷下邊嘅錦繡陽光花園啦。咁我當時買嗰個我當時都係首套住宅啦。咁當時係900尺86平嘅。咁住到而家20年時間。咁我當時買錦繡陽光花園嘅原因，都係因為有咁靚嘅湖景。咁當然啦，
陽光花園嗰個湖景咧，就比而家國際花城呢個湖景咧係細好多嘅，嗰個 size 係細好多嘅。但係咧，佢真係俾你嘅生活帶嚟好多嘅休閒同埋樂趣啦。包括朝早，你如果話想跑步咧，沿住呢個湖邊咧跑一圈咧，足足都有4公里左右。咁當然，我住嗰個錦繡陽光花園比呢度細啲咧，跑一圈都有2公里嘅。咁啊，呢啲咧，你中意出去休閒跑步啊，或者你帶小朋友出嚟玩啊，多一圈都已經夠晒數噶啦。所以呢啲咁嘅環境係真正俾你帶嚟一個休閒嘅、舒適嘅、健康嘅生活。所以亦都難怪咧，國際花城喺一直以嚟佢喺市面上邊咧咁受歡迎啦。咁因為我都住喺國際花城附近啦，咁我都會 keep 住同大家更新。跟進呢個小區呢個社區嘅嗰個銷售嘅進度啦，同埋我都會介紹多啲周邊嘅生活配套，咁同大家分享呢度嘅喺坦洲嘅生活啊等等方面嚇。咁我哋今期就講咁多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